梯，名叫無聊風電梯。唔知乜鬼嘢啦，瘋狂電梯，但係我叫佢做無聊電梯，因為無聊到爆。我唔明白點解好似只有呢個可以爬。然後嗰個屎忽殺手，你同我記住，我之後會死咗你。嗱，佢準備。我上次喺度咁樣，跟住我冇道具跳唔到落街啊！跳落街會唔會死？差啲死啊！睇到佢啊！喺邊度？睇先。要屎忽殺手，企上睇你點殺啊！喂，佢哋點跳上去啊？死！要我嚇死人咩？你個屎忽殺手！我花重金買咗呢啲啊，尤其就係呢個799。如果唔係，我要防備嗰個屎忽殺手。哦，嗰個啤冇啤，嗰個超。但係佢嗰啲歌有啲好聽咯。跟住咧，入嚟啦你！同你講，我睇你啊！你都有入嚟咩？然後培養花園雞睇到，細佬，快！哦，屎忽小丑又過嚟啦！屎忽小丑。呢度唔準拎刀㗎，知唔知啊？唔可以殺人㗎。我企喺度，佢都冇殺我啊！我就企喺度。唔係我係有啊，因為我驚有人嚟殺我。呢個超強火車，不過你記唔記得佢跑超快死！我匿喺度先。匿入瘋狂電梯，如果唔係死㗎啦，掂唔到即刻死。陣間要開呢個護罩。Oh my god！ 冇人敢過去。
噔噔。入嚟啊你！而且如果喺度你卡喺度，佢塞去邊？就塞入嚟。雖然都係塞入嚟。我呢個噔噔噔噔噔，咁咪仲？急車紅色公路唔識殺人啊！放火中。佢拎咗把刀啊！嗰把係，嗰個彈鋼咁今次變咗紫色嘅？咁咪321殺人。睇你點殺我！我想爆個粗啊！你屎忽手！捅我！依家即刻！冇晒錢啦！呢個屎忽殺手，超屎忽殺手！哦，嗰個唔得！